喂，今日我會示範一個玻璃瓶花咧，你會利用咧呢一啲沙巴葉咧，我哋會放喺個樽嗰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會利用一啲咧單春蘭咧，我哋就會紮一啲邊咧，我哋做一啲裝飾嘅。就睇我以下嘅示範啦。插到呢度咧，我哋就會咧利用呢啲班春蘭咧，我哋就會做一啲裝飾。咁我哋咧就會一陣間睇我示範咧，就會織一啲邊咁咧，然後愛嚟咧放喺呢個花盆上高。今日我哋個玻璃瓶花嘅特色咧，就係話我哋今日會利用咗呢啲沙巴葉啦，咁我哋放喺個水嗰度嘅，咁亦都利用咗呢啲班春蘭咧，我哋捆一啲紮一啲邊啊，咁樣我嚟做一啲裝飾。咁一般咧玻璃瓶花咧，好多人咧佢哋都會利用一啲大塊嘅葉啊，或者着層芒啊咁樣咧做嘅。咁今日呢一個特色咧就係唔用嗰啲着層芒，我哋用一啲沙巴葉做一個特色嘅擺設。